由第一日认识你，直到今日四千几天，你嘅笑容一直深深吸引住我，成为咗每日起身嘅原动力。只要见到你开心笑，我就会开心满足。影视情节入面都曾经有人问过男女主角，如果世界只剩得一日，你会做啲乜嘢？如果只剩得一日，我想好好爱你每一日。如果只准爱你两日，我想是白同埋夜晚。如果只剩低三天，我希望是晴天、阴天、雨天。如果只剩低四天，我希望是春天、夏天、秋天、冬天。如果只剩低七日，我希望是星期一到星期日。其实不理遇过啲乜嘢嘢，我只是想廖智恩你知道，悲喜雨或晴，沧海或桑田，我都愿意永远爱着你。終於可以做你姊妹，等咗呢日好耐啦，係咩？係啊，下年開始派利是啦，日日都要同你開開心心。幾年啦，把你識咗，咁祝你幸福啦。甜甜蜜蜜就得啦，最紧要佢哋事业身体都健康啦，多谢爹哋妈咪照顾咗我30年啦，我今日成家立室，我会做好好榜样。多谢老爷啦，多谢我，多谢你，好好照顾。阿爸，阿媽，好好放心，將個女兒交俾我，我一定會好好照顧佢，錫佢，我會當佢係自己屋企人一樣咁樣照顧。希望日日都見到你笑。